會，我冇得做添，我諗你做十字死光。會，歡迎翻到24.0。大家好，我係古佬，我係多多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個都係創興展覽超人英雄展啦，期唔期待？其實你有幾耐冇睇過超人？都2年啦，好似其實。我好多年冇睇過，我對上睇嗰度就係超人迪迦。我對上嗰度睇係 Zeta 咯，Zeta 係總之都算新嚟嘅。OK，咁我事不宜遲，高高嗰個啊，我一落到嚟就被掃完曲就咦抽個 B 波就係呢個 AB 上，跟住同埋就係隔離呢個都係一人一抽入。想要 T 架，好靚。或者要 T 架，或者 C 王。好，而家抽埋佢啦。目標，你有咩目標？目標 T 架同 C 王。最愛 C 王6號，哇真係 C 王。好嘢，恭喜你。有料啦我。你見到 C 王啊？好，到我啦咁而家。我啱啱已經抽過 B 嘅呢邊，所以我唔抽啦。快爭呢邊。5號係，呢個我有啲唔係好記得佢叫咩名。咁樣啊！唔好咁講佢啊！好似摔角佬嗰啲戴住面具嗰啲。佢都係超人嚟㗎。係喎，我哋有買嗰個門票 B 組門票。哦，係啊。唔該晒你。我完全唔知，唔記得咗添。哇！佢本身藍色而家變咗光輝金。我中意 T 㗎。佢樣好似就死。哇！一轉右啊，已經咁靚。睇下呢個發光嘅古佬，飛啊飛啊飛啊！高高高高高高高！喂，唔係喎，喺呢度有一隻喎，係。哇！細個好中意睇呢個畫面㗎，佢係啊，佢係 cut 3下咁樣飛咁樣㗎嘛，係。你可唔可以試一次啊？唔係，你要向呢度扮飛過嚟，唔得遮咗個人嚟個。係啊。唔得，遮咗個樣都係，你要擺低啲嘅手，擺低少少。OK，可以。呢樣就係最新嘅超人咯。哦，呢一個。係啊。不過佢對眼靚咗咁多嘅。叫 Tio 啊，好似。呢隻啊嘛。係啊。哇！佢下邊呢啲批，好似有戰甲咁樣。但係呢一隻唔係 Tio 嚟嘅，呢隻係好似鬼嚟嘅喎。嗰隻叫。好奸啊！佢呢個。佢係折墮。對，折墮。咩折墮啊？點讀啊？折出嚟，折係好前嘅。哦，好耐以前㗎啦。好前嘅。唔揾啊！而家影俾大家睇佢哋嘅叫咩啊？呢個屬於新嘅令和咯，令和嘅超人咯，即係最新而家最新呢3隻。咁大家觀賞下啦。如果呢隻好似超人太郎咯，呢個就係呢隻係似七星俠咯，唔係強化版七星俠咁樣。呢隻真係太郎個仔嚟嘅。哦，真係太郎個仔嚟嘅。有 feel 呢個有 feel。真係太郎個仔嚟嘅。因為我細個第一套睇嘅係超人太郎。係就係超人太郎啊！亞視睇啊！哇！呢隻發光嘅，呢隻發光係銀河。好奸喎呢隻。佢數值好撚高㗎。係咁講粗口添。我哋唔好講粗口啦，我哋俾人投訴話講太多粗口。真係有啲激動啊！我哋介紹呢啲動漫嘅，即係兒童台 feel 多啲嘅，但係唔會再講粗口嘅嚟。但真係好激動。我嘟咗你就嘟爆佢，放心。嘟爆啦！呢隻呢隻奧布啊，係我咁多隻超人，即係而家新嘅超人嚟講咧，最中意係奧布。原來係咁。係啊。點解咧？靚仔。我因為就係因為靚。好靚仔啊！冇啦。佢同埋佢入邊個即係佢有個地球，即係大家知道佢有個人類底啊嘛。係啊，即係超人有隻人變身，係啦，有個人變身啦。佢個人咧係好鬼死靚仔，成日吹，佢就會成日吹住嗰個口風琴，跟住扮到好抑鬱咁樣行去。我諗起亞麻陀，去過嚟睇。C 王唔係啊，佢而家盞燈咧。哦。你望下呢度。啱啱好照到佢對眼。啱啱閃緊。呢個就係正常超人啦。係啊。七星俠啦，呢隻咧女超媽媽。唔係喎，都唔係，佢係一套
叫咩咧？交叉輝喎，叫戰鬥超人呢個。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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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係呢只，我順住佢八零嘛。啊，八零啊。哦，我又可以睇下呢個經典回顧，真係好靚啲名出嚟。係嘛？嗯，下一區，哇！一轉過嚟就六兄弟。好撚掂喎。咁啊我屌！嚟過，一講出我就要嚟過，嚟過即係嚟過要喺呢度行。哇！哇！頂，好正啊！咩？我細個初睇超人嗰陣咧，我細個以為啲樓係真，跟住我心諗點解會打爛晒啲樓？啲樓冇晒啊！我細個都覺得係，我以為咦日本係咪成日都要咁樣面對住啲咁嘅嘢？日本人好慘。係喺第一隻 Ultraman 呢個，真係叫超人。係啊，就係叫超人。係啦。咁然後好啦，就係Sophie 咁啊，佐菲，排行第一嘅哥哥，佢有 Aniki。然後就到七色盒，阿香唔好識，你識唔識啊？都有睇過，佢叫 Jack 咯，其實啲人會叫佢做 Jack 咯。啊係喎，啱 Jack。好少人會叫阿香。Ace 細個都好多人中意嘅。但係其實佢最後好慘嘅就我覺得。係啊。係啊，AC 其實真係好正。可憐。跟住就係我認識嘅太郎，即係細個嚟。就係同埋，但係佢又係我識嘅第一個。嗯。然後我記得以前咧，有時佢過年過節播嗰啲戲咧，我第一次見嗰個即係超人家庭，即係有阿爸阿媽、有阿妹、有女仔。哦。嗰時就係我第一次真正認識到成人女性嘅體態。唔係，即係唔係講鹹濕嘢，係因為佢全嗰個貼身服啊嘛。緊身。因為由細到大，你淨係見過嘅女仔係，我哋係着 T 恤啊，即係唔同款式嘅衫啊。你唔會幻想到本來個體態係點嘅。超人做咗俾我，係啊。哇！呢個就完全係個呢啲關係係咪 figure 嚟嘅？公仔咯，哇！真係公仔。哇！呢 set 嘢可以買一套喎。有㗎，真係。唔係，我想俾大家睇真啲係咩環境咧？而家係咁多。哇！呢個展你點都要過一過嚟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即係喺我角度，你第一打碼佢。係啊，同埋你第一件事你見到呢個嗱超人第一隻先，第一任超人啦。係啊，咁跟住然後Sophie 話你超人王我都未見過。超人劇。嗱，我嗰時就係覺得呢個叫咩啊？超人之父。唔係佢好似超人太郎。哦。佢因為又係兩隻角仔咁樣嘛。媽媽係啊。所以覺得媽媽咧好奇怪，即係細個我畫。因為佢直覺。唔係我細個畫畫嗰啲都係咁樣畫咗條邊俾佢噶嘛，係一樣咯，我會覺得。好啦，咁呢度唔詳細俾你啊，但係就係整有好多隊啦，係唔知咩，總之係應該每一集會出現嘅人。係啦。係咪？係啦，咁我覺得大家，原來佢都有呢個咩宇宙啊？哦。係啊，原來都有嘅。OK。超人宇宙。係啦。好啦，咁我覺得大家要自己過嚟睇啦，因為叫咩啊？咁壯觀嘅畫面，同埋由頭到尾介紹到俾你，你一次過去睇晒，慢慢睇，慢慢行。係啊，好靚喎，真係，所以我而家要睇啦。咁你自己過嚟睇啦。呢個就係各大嘅變身器，因為呢個咁撚似中指嘅。哇！冇咁大男變身器。哇！呢個似平時以前佢哋食嗰啲煙機嘅。我反而覺得似黑衣人嗰個識撳完識開燈嗰個咧，李仁超隨記憶嗰個。哦，哇！你好想啦。呢個眼鏡嚟。係啊，不過都係絲喎。哦。好靚啊呢度。哦，我哋走啦。我哋走啦。傻仔。哦。咩啊？防衛隊啊！你都唔係。我每一次都想打我嘅鼓佬。佳亞呢套係佳亞嘅。佳亞咯，係。呢套係梅里斯。蒂娜係成 set 太空裝嚟。Ega。迪加。冇印象啦，其實已經都。唔知大家有冇？咦？點解有學生服嘅？唔係超人嚟㗎。嚇？科學特搜隊，因為一開頭咧，佢哋嗰時唔知有叫怪獸嘢，即係總之係以為一啲奇異嘅嗰啲叫做特別事情。
我想講，我哋一擰轉身啦，跟住呢一區咧就係好似蠟筆小新展嗰個跟住去做動作啦要。大家可以詳情睇翻蠟筆小新展嗰兩條片。有啦！變身失敗，因為你唔係注定嘅人，你唔係光之子，你同我翻屋企。古老大變身啊！冇啦冇啦，玩完。帶唔到上手啊！好似得啊得啊得啊！喂，得啊！原來係你命中注定啊！我想講頭先呢個咧就係超人門李斯，就係第7個。啊！我哋佢又第7個兄弟阿太郎細佬 ，OK。有得打喎喂！我擺 pose。我要擺 pose。打人啊！打人啊！快啲打怪先，專心啲。哇！非常厲害。我一陣間做完啲嘢，我想同大家講下啲衰嘢。你非常厲害啊！我唔知大家有冇見到隻怪獸？嗰時同班 friend 有成日嗌佢做衝過公雞。好啊，我要揀一隻俾自己。Tiga、烏魯他曼同埋 C 羅咯。跟住好啦，可以啦，好神奇啊！要嚟啦！我喺變身器準備迎戰。喂，撳個掣啦！喂，未啊？佢後邊下邊有個啊，呢度呢度？撳落去啊！哦，咩咗？未啊？未準備啊？準備啦！哦，呢度上進咗 ，OK。知我咩料啦？知你咩料啦？漂亮啊！厲害！我中意啲怪獸動作嗰啲嘅。呢個係咩要講啊？做得好啊！做得好！你係咪差唔多要出必殺技啊？係入腰啊！即係反而同佢一樣。即係好似笑容，就係睇翻古家條。呢啲就係光啦。呢啲就係我，你信唔信光？你信唔信光？啊？你相信光嘛？我就係光，你唔係，所以你做唔到，有錢做唔到敵家。再巨咯！咩啊？防衛隊再巨。哇！我防衛隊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係扮啊！我知扮咩啦？扮咧，我哋喺嗰啲 building 啊，即係嗰啲大廈咧。哦，就嚟冧。係就係冧嗰啲。你試下，好似而家你做頭攻擊啊！多運鏡，多第一次運鏡。我哋而家咧就好似處身喺嗰個入，即係 building 入邊 building 入邊，然後就望住窗口。係啦，就有隻超人同埋隻怪獸打緊交㗎。原來如此。我哋就企喺度，跟住咧就係出邊就係望後邊，係啦。就係窗口。係。哇！爆玻璃啊！走啊！落街啦我哋！哇！係我最期待嘅畫面啊！哇！哇！怪獸啊！係好多隻怪獸啊！我想講我最愛。我都係我最愛巴魯坦星人。噔噔！你睇個傻仔，原來巴魯坦星人係宇宙忍者，原來佢係 Ninja 嚟嘅。我有講過㗎。你有同我講過？抽卡嗰時候。我唔知點解呢只係嗰隻鬼嚟嘅。呢個係貝利亞，跟住用咗一啲佢嗰陣時係佢用變身器融合咗其他怪獸上身。哦，係啦。好傻啊！佢個樣，佢個樣好神真啊！但係其實好似係真係隻嘢好純真嘅。原來戒粗口係咁難，唔好意思啊，好啊，哇！隔離呢只好似呢隻係最勁嘅。好似奇拉蒂納喎。佢Pokemon 嗰隻。佢係唔知某一集嘅超人嘅最勁嗰隻最終 boss。我見到好恐怖嘅嘢。恐怖嘅嘢。呢隻魔龍叫咩名啊？白體怪獸。啊，喺嗰度叫白體怪獸。貝流多拉。知唔知點樣係白體怪獸啊？哇！你睇下佢。身體入面好多隻怪獸啊！然後你睇下佢哋細隻到，哇！
點打啊，大佬？哇！7隻打咁大隻，哇！平時打一隻都就死咁樣，閃晒燈，點搞啊？哇！身上邊咧啲手指頭都係嗰啲怪獸嚟。哇！但係呢個真係好壯觀，佢令我諗起我哋嚟迷宮飯展嗰隻紅色魔龍，好靚，呢個真係不得了！哇，好壯觀，即係冇理由唔嚟睇喎，我覺得真係。好，我哋向下一個世界出發。好冇得知，就係佢哋啦，得得。好得意啊！多麼 QQ，即係我想講呢一個真係好好笑。佢本身嚟地球係要破壞人類嘅信任化，係。但係最後佢唔做，因為佢覺得唔採取行動，人類都係會自我毀滅。鏡頭一轉，又翻嚟超人啦！哇！呢度不得了喎，喂！佢好似企晒喺度咧，勁靚咯！慢慢行過去咁樣。你同我逐個鞠躬致敬，係咪真嘅？真係要等啊！我咁少，你冷靜啲。你係咪中意呢只啊？我記得㗎。唔係。Shit！咪係啦，佢個樣真係好似摔角手喎，好醜啊！但係佢嗰個鑽石眼又幾靚咯。嗰隻咪七兄弟啊？你有出嚟原來？梅比斯？唔係啊。係。問緊點解佢哋可以交配，即係點樣生仔？點知？有冇人好奇過呢個問題？冇性繁殖，可能我唔知，我唔知。等陣先，佢而家 battle now，我好驚。日打怪獸啫。交俾你啊！你會唔會等埋我？好啦，嗱，而家呢度又係一個打機嘅區域啊！即係呢個遊戲室嚟嘅 ，OK 嘅，可以玩。佢後邊啲，哇，後邊好，呢隻叫咩名啊？唔記得。好似大變獸啊！卡尼共啊！卡尼共。喂，有波波池喎，小朋友過嚟都可以，哇，玩到喊啊！應該掉晒啲波入去。正。應該係掉波喺側邊牆邊。唔係啊 ，exactly 你要行入去嘅其實係嘛？我唔想。我覺得呢度好好咯，有好多呢啲筆筆啦，咁樣啦，都有呢啲畫紙。佢畫完之後會變成嗰個樣啊！啊，哦，跟住出咗去自畫嘅畫面，有好多隻咯，勁靚咯，其實。個心好啱小朋友玩喎。遊戲介紹就喺呢度咯 ，Step 1、Step 2、Step 3、Step 4。好啦，自己過嚟玩啦，偷偷地影下先，呢個上一家嘅作品應該。嗰個童年 feel 啊呢個，哦畫完呢部機掃描，即係就喺隔離呢度咁樣掃描。然之後佢就會喺隔離出。然後抹咗手先，跟住就攞過去。唔係，跟住佢喺呢度出現啦。啱親自嚟。咁呢個呢個波波池就係，所以你行入去，跟住又掉怪獸咯。呢個小新展，呢一個 game 小新展都有。我諗下。喂。完啦！完咗啦，咁快係佢唔咁快。係，總之啱啱睇耐啲，睇咗一陣啦。再嚟個。咁又唔使，出咗嚟冇得翻去㗎啦。我要遵守規則㗎嘛。啱。咁我哋可能而家拍商品區嗰個，快啲啊！嘅啦。好肥啊！我呢個樣。唔係啊！你入錢啦，仆街！快啲阻住人哋收工啊！快啲！即刻開始做好準備。怪獸車要迎擊876，我影相得㗎，就。要做咩㗎？做戰鬥中式。咁我放低先。正在發行你的專屬報紙啊！我啱啱影完咁，佢而家落緊嚟啦。好，我哋出去睇下先，係嘛？喂，呢度啊，呢度拎報紙。你啱啱影完要等一陣先出嚟嘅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4、5分鐘，OK。咁啱啦。咁我去行下先。
呢部機唔知咩嚟？出口前。我哋上報紙啊！我哋有每個上到報紙啊！耶！今次影到啦上報紙，係啊！上次股價嗰個又影唔到，今次影到啦，OK，開心開心。開心。屌！跟住咧，頭先我哋買咗兩件 T 恤，有一件咧就係有個爆坦星人，咁又開唔到住啊。嗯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原來每200蚊就會送一張貼紙嚟嘅，應該係都靚嘅。全家靚呢個。唔錯嘅。唔錯，今日感受如何？我覺得好正。好壯觀，又係我覺得又係一個視覺與回憶嘅衝擊咯。唔係回憶就冇乜啦，因為冇乜點睇，但係頭七隻一定有咯。一定試，但視覺上一定係俾足你嘅應該。嗯，視覺上你一定要過嚟睇怪獸，最好帶埋小朋友嚟玩，一定好開心喎！佢有個親子區啊。係。我啱啱發現咗啊，佢有好多超人扭蛋喺出邊。哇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，記得燒咧我哋會員就係10蚊做到噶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！咁就係咁先，我哋睇下下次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